好，咁咧嗱，同大家去睇呢一個第四篇嚇，第四篇嚇咁樣。咁咧配合咁啊 miss 咗一個禮拜嚇咁樣。咁咧之後可以再補翻嚇咁樣。咁咧嗱一刻嚇，我學會了堅持。OK，咁啊呢篇咧係一篇記敘性質嘅篇章啦嚇咁啊。嗱都係嗰句啊嚇咁啊，即係睇多少少篇章，係睇多少少篇章咁啊。咁篇文咧嚇咁啊，佢本身一定係有啲位咧。可能可以再執好少少嘅咁啊，咁有啲位咧就值得我哋學嘅咁啊，咁我哋就清翻佢，OK。咁本身唔識嗰啲字咧嚇，咁啊咁就 mark 翻佢就 OK 噶啦嚇，咁啊，OK。嚇，咁啊開頭呢一度，周六嘅清晨，陽光透過窗簾的縫隙嚇，咁啊調皮地照在我的皮鞋上面。今天是我參加學校長跑比賽的日子，我的心裏卻像壓了一塊大石頭，沉甸甸的。OK，嗱，你見到咧呢度咧開頭咧，佢係寫緊一個即係一個星期六嘅朝頭早嚇，咁啊，咁係一個背景嘅嗰個交代嚟嘅，OK。咁寫咗陽光啦嚇，寫咗陽光，佢係調皮地照在我的球鞋上面。嗱呢度咧，佢係用咗一種記敘即係用咗一個擬人嘅手法嚇，咁啊，咁將陽光咧當做係球鞋嚟寫嚇，當做球鞋嚟寫，OK。嗱要留意翻啊，咁即係我哋用呢一個修辭，你寫到陽光係咁調皮嘅，OK，寫到陽光咁調皮嘅咁啊，咁你一定後邊係要有一啲嘅。作用先至得㗎嚇，咁啊，即係一定有啲作用先至得㗎嚇，咁啊，OK。今日係我參加學校長跑比賽嘅日子，但係心裏邊好似壓咗一塊大石頭，沉甸甸的，OK。咁即係話呢一度咧係呢度係一個比喻啦嚇，咁啊，OK。咁佢去講自己嘅心裏邊嘅狀態咧，好似壓咗一塊大石頭。嗱，篇文咧嚇，咁啊，標題話俾你聽，那一刻我學會了堅持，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嗰刻之前咧嚇，咁啊，我係可能想放棄啊，咁啊好辛苦啊，咁啊，咁但係喺某一刻之後咧，我就堅持咗落去嚇，堅持咗落去嚇，咁啊，OK。咁啊呢個可以諗一諗啦嚇，咁啊嗱陽光呢一度咧嚇，咁啊咁可以留意翻嚇，留意翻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可以少少再睇翻，咁呢個有冇用？如果冇用嘅時候，就應該改咗佢啊嚇，咁啊 OK 啊，咁呢樣嘢啦嚇，咁啊咁開頭咧睇到沉甸甸嘅 OK，比賽開始啦，剛開始兩圈咧，我步伐輕快嗱，你見到咧呢個咧就有佢有個問題嘅，咁問題喺邊度咧？嗱呢篇文咧同先前嗰啲文章有啲唔同啊嚇，咁呢篇文咧係咁啊，佢張出嚟嘅時候咧，篇文咧好明顯有啲甩漏嘅位置，OK。嗱，開頭星期六嘅朝頭早咁啊，咁同埋佢比賽開始中間係省略咗啲嘢㗎啦嚇，咁 OK，佢少咗一啲嘢，缺咗一啲嘢嘅咁啊，咁應該係講緊佢去到運動場，到運動場嘅係啊。到運動場嘅嗰個過程嚇，咁啊 OK 嚇，咁啊咁去到運動場嘅時候嚇，咁啊嗰個情景發生啲咩事啊嚇，咁啊 OK 嚇，嗰段經歷發生啲咩事啊嚇，咁啊咁呢啲其實都係需要寫㗎嚇，咁啊就算背景交代都好啦，你都要咧係俾翻呢一個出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唔知道點解無啦啦上面就清晨，跟住下面就比賽開始嚇，咁啊中間省略得太多啦嚇，咁啊 OK。嗱，比賽開始了，剛開始的兩圈咧，我步伐輕快，步伐咧係講緊佢嘅腳步啊嚇，咁啊步伐講緊佢嘅腳步，OK，佢腳步係輕快嘅，好似隻離弦嘅箭嚇，離弦嘅箭，弦咧係公弦嚇，咁啊弦係公弦，OK，咁即係睇下先啊，啊，你見到咧嚇支箭以外咧嚇，咁啊佢嗰個放大少少先，嗱大家見到咧嚇，咁啊嗰個呢一個位啊。呢嚿嘢係咁啊，呢嚿嘢係咁啊，就係佢嘅弓係咁啊，箭咧係咁啊，係呢一嚿，OK 係咁啊，咁所以公弦咧係講緊呢一個位係咁啊，OK 係咁啊，其實公弦咧係咁啊，即係主要係講緊下邊嗰個即係呢條線啊，係咁啊，呢條線。OK 嚇咁啊，咁佢呢度咧嚇咁啊，像一隻離弦嘅箭咧，就係離開咗嚇咁啊，講緊嗰支箭咧射出去嘅時候咧，呢個地方佢離開咗呢條線。
離開咗呢條線，OK，射咗出去，離開咗呢條線嚇咁啊，咁呢個叫離弦的箭，OK 嚇咁啊，咁仲有一隻離弦的箭啦嚇咁啊，咁呢個咧係即係做翻少少嘅，即係一個比喻嚇，咁啊一個比喻，OK 啊咁啊，好啦，咁啊仲有一隻離弦的箭，然後到了第四圈啦嚇，雙腿張開像灌了鉛一樣沉重，呼吸咧係也變得急促起來，胸口隱隱作痛，看着身邊的同學。係一個接一個超過我，我心裏邊有個聲音在叫囂，OK，叫囂咧嚇咁啊嗱呢個字咧都可以學下，叫囂咧真係好好示意啊嚇，好囂張咁樣叫，OK 嚇咁啊嚇，真係好囂張嚇咁啊。嚇咁啊，好似肆無忌憚嘅嚇咁啊，OK，沒有顧忌嘅嚇咁啊，肆無忌憚嘅得唔得嚇咁啊？即係好惡嘅嚇咁啊，然之後咩都唔理嘅，好似自己最犀利嘅嚇咁啊，OK 嚇咁啊，咁啊呢一種情況啊嚇咁啊，咁啊叫囂咧係講緊佢好囂張咁樣去講一啲嘢嚇咁啊，叫囂好大聲咁樣講，放棄啦，反正咧也拿不到名次，何必這麼辛苦嗱？你見到咧呢個位咧係講緊佢內心嘅嗰個。一啲嘅衝突嚇咁啊，咁呢度咧嗱，其實係應該咁樣寫嘅喎，因為佢為咗去講後邊學識堅持啊嘛，佢學識堅持喺後邊，佢前面一定係咧係嗰個內心咧係有一啲嘅衝突先嘅嚇咁啊，即係究竟放棄也好，究竟放棄好啊，定係唔放棄好得唔得係咁啊？咁呢個可以諗一諗啦嚇咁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正當我想慢下腳步時咧，嚇咁啊，即係傳來老師嘅一句説話嚇，終點不是比賽的結束，而是意志的交代。OK，嗱，你見到咧呢度咧係佢點解會堅持嚇咁啊？咁係因為有老師嘅説話啦嚇咁啊，咁完之後咧再睇埋落去啊嚇咁啊，佢話我抬頭望去，看見終點線上同學們正揮舞着雙手為我吶喊助威。我咬緊牙關調整呼吸，一步兩步，雖然速度不快咧嚇，冇停下，終於咧嚇跨過咗巴士。雖然唔係第一名啊，但係咧但當我大口喘着氣接過同學帶來的水時咧，我感受到咧嚇，即係前所未有嘅舒暢。OK，前所未有，即係先前從來冇試過嘅，咁我哋叫前所未有。OK，舒暢係一種感受啦嚇，咁啊呢個大家都知道嚇，咁啊即係好舒服、好暢快嘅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咁呢場比賽讓我明白咧，係人生嘅道路就好似長跑啦嚇，咁啊人生係一個嗱，佢講呢個長跑咧係一個很長嘅一個長時間嘅嗰個路程嚟嘅，OK 係咁啊，咁啊最難咧係最難戰勝的往往不是對手嚇，最難贏嘅唔係對手嚟噶，OK 好多時候係嗰個想要放下，即係想要放棄嘅自己，OK 係咁啊，相對比較軟弱啲嘅嚇，咁啊即係一下子就放棄嘅自己，只有你堅持到底咧，先至可以睇到最美嘅風景，OK 嗱，通篇係咁樣啦嚇，咁啊咁你見到咧嗰一刻我學會咗堅持。嗱，但係有啲位咧嚇，咁啊，即係我哋睇翻落去咧，其實有啲位咧係可以再好翻多少少嘅嚇，可以再好多少少。咁第一個位咧就係第一段嗰度嚇，咁啊陽光照喺呢個透過窗簾嘅罅隙咧嚇，咁啊咁然之後咧調皮地照在我的球鞋上邊。嗱呢個咧就冇咁好啦嚇，咁啊冇咁好啦嚇，咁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內心咧係你見到佢呢度內心係沉甸甸嘅嚇，內心係沉甸甸嘅，OK 係咁啊，咁嗱，我哋可以諗一下咁啊嗱，第一，我而家究竟要開心定要沉甸甸？即係呢一篇文，如果我想學識堅持嘅時候，係究竟你係要開心定係要沉甸甸嚇咁啊？咁如果你係要開心嘅，咁你咪寫翻開心咯；如果你係要沉甸甸嘅，你寫翻沉甸甸。OK 係咁啊。咁但係咧嗱，我哋去諗咩諗嗰個情況咧嚇咁啊嗱，我當譬如好似佢依家呢一個情況咁啊，佢最後係堅持嘅，咁中間係想放棄嘅。OK，咁佢開頭可能係即係都驚驚地啦嚇，咁啊 OK，寫翻自己嘅嗰個狀態咧嚇，咁啊好似自己係有少少擔憂啊嚇，有少少即係呢個好憂愁啊嚇，驚自己咧係練得唔好嚇，咁啊咁後邊果然練得即係後邊果然咧表現唔好嚇，咁啊但係唔係即係但係即係就嚟想放棄嗰下咧堅持落去，咁可以咁樣寫得唔得？可以咁樣寫，咁變咗咧我就會寫咩咧嚇，咁我就唔係陽光透過窗簾嘅縫隙咧調皮啊，即係唔會咁樣寫佢調皮啦。OK，咁可能點樣咧嚇？可能咧嚇咁啊，即係
嚇咁啊，可以點寫咧？譬如話陽光咧嚇咁啊，即係被烏雲擋住啦，可能咁樣寫啦，得唔得？OK 嚇咁啊，厚厚的雲層咧把陽光咧嚇咁啊遮得一絲不透啦嚇咁啊，OK。咁啊，可以咁樣寫啦，嚇，可以咁樣寫啦，嚇，咁啊，今日咧嚇，咁啊係參加呢個學校比賽嘅日子。咁嗱，如果我簡單少少，咁啊，淨係寫一個咁樣嘅背景啦，嚇，咁啊，OK，咁樣嘅天氣。咁用個天氣啊，嚇，用個天氣咧係去烘托翻自己嘅心情，烘托翻自己心情嚇，咁啊，OK，嚇，咁啊，今日嘅比賽嚇，今天嘅比賽嚇，咁啊，我嚇，咁啊，會輸得很難看吧？得唔得啊？類似係咁嚇咁啊，咁啊呢樣嘢啦嚇咁啊，咁啊今日咧係呢個參加學校長跑比賽日子，但我心咧好似大石頭一樣沉甸甸的。OK 嗱，你見到咧咁樣改咧嚇咁啊，咁我前即係嗱先不論你改得好唔好啊嚇咁啊 OK，咁但係你起碼見到咧個情感咧係前後統一嘅嚇，前後統一，唔會話前邊係調皮，後邊咧就係呢個即係沉甸甸嚇咁啊 OK，咁啊一定要統一翻佢。跟住咧，嗱，因為咧，佢呢度咧太快啦，係一下子就寫跑步嚇咁啊，咁可能寫翻少少咧嚇咁啊，到運動場嘅情景。嗱，具體嘅字眼我唔執，但係咧話俾大家聽咧嚇咁啊，譬如話可能呢啲去到運動場嘅情景，喂，我睇到一啲嘢，其實因為呢個位咧，大家都係一定都係要諗嗰樣嘢，就係我要扣翻個主題係我學識堅持，咁即係話咩咧？我呢一刻一定係要動搖嘅。得唔得？OK，呢一刻一定係要動搖嘅。OK，係咁啊。咁我為咗寫自己嘅動搖咧，嚇咁啊，咁我就點樣寫咧？可能我見到呢個賽場上邊嚇咁啊，嚇咁啊，咁嗰啲運動健兒咧嚇咁啊，即係佢係積極係備戰啦。得唔得？嚇咁啊，佢係積極備戰嘅嚇咁啊，OK 嚇咁啊，啦啦隊嘅嗰個呼喊聲咧嚇咁啊，嚇咁啊，類似啊震天動地嚇咁啊，OK，咁完之後咧嚇，我嘅心咧嚇咁啊都係打鼓嘅，得唔得？OK，我嘅心係打鼓嘅嚇咁啊，咁透過呢樣嘢嚇咁啊，咁去講翻自己咧，你內心嘅動搖，OK 嚇，透過內心嘅動搖，其實就係為咗下文啊。為下文咧嚇咁啊，學會堅持咧嚇咁啊，去鋪墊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咁跟住比賽開始，開頭咧嚇腳步輕快，好似離弦嘅箭啊嚇咁啊 OK，但係咧到咗第四圈咧嚇咁啊，即係雙腿咧開始咧係變得沉重啦嚇咁啊呢個情況啦嚇咁啊。得唔得嚇？咁呢啲可以寫啦。咁當然可以再寫多少少細節㗎嘛。譬如話你心底裏邊有個聲音，咁可能係看着嚇咁啊，即係一個個逐漸嚇咁啊遠離嘅背影嚇咁啊。OK 嚇咁啊，聽着嚇咁啊，可以點寫啦嚇？耳邊絕望嘅風聲咧呼嘯而過。OK，彷彿在嘲笑，好似喺度笑緊咁啊，我嘅無能啊，OK，咁啊，咁可以咁樣寫啦咁啊，咁你後邊究竟做緊啲咩事放棄啦，反正攞唔到名次，何必咁辛苦咧？類似呢啲嘢得唔得？咁你可以加多少少細節，即係如果我哋去寫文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加多少少細節嘅，得唔得？OK，咁呢啲要識啦咁啊呢啲要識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嗱，再落去終於跨過咗唔係呢度耳邊老師常説嘅一句説話啦，呢個咧都係一樣啊咁啊有少少突然有少少突然，但係都 OK 嘅都 OK 嘅咁啊都係如果你唔想咁突然嘅時候，就補多少少嘅細節啦補多少少細節，OK 我舉個例啦譬如話我想放棄嘅時候咧咁我瞥見一啲
同學嘅嗰個加油打氣嘅聲音，得唔得？OK 咁啊，即係眼角咧係瞥見咁啊，即係呢個同學咧加油打氣嘅聲音。哦，原來咧閒那時咁啊，我們班。嗰個係我嘅班級咁啊，OK。咁我睇見啲乜嘢啦咁啊，我睇到老師啦，我睇到啲呢個同學啦咁啊，OK 咁啊，咁佢為我吶喊助威嘅，OK 咁啊，你嘅呢啲字眼吶喊助威呢啲字咧係可以學下嘅，OK 咁啊，咁試下去用多少少試下去用多少少。得唔得咁啊？咁呢樣嘢啦咁啊，咁跟住人生路咧係咪長跑咧？呢個咧反而唔係好重要咁啊。人生路係咪長跑喺呢一篇文裏邊唔係好重要咁啊。咁但係佢話俾我哋聽嘅係咩咧咁啊？你係要戰勝嘅好多時候我哋比賽要戰勝嘅，唔係對手，係嗰個想要放棄嘅自己咁啊。咁變咗咧文章嘅主題咧。文章嘅主題咧，其實係克服自己克服自我得唔得？OK，或者你講話超越自我超越自我咁啊，咁呢一個情況啦咁啊，當你想放棄嘅時候咁學識去堅持落去學識堅持落去，就算攞唔到獎，就算魚，就算咩都好咁啊，起碼唔係半途而廢先咁啊，起碼係堅持先咁啊，咁呢一個情況啦咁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諗一諗。咁除咗半途而廢，我諗譬如話有呢個咩啊？有呢個萬無戒指咁啊，即係嗰個織布即係呢個一個古仔啦咁啊，即大家有興趣，你自己可以去揾下咁啊，戒高階咁啊，孟母咧教個仔咧就做咩咧咁啊？即係孟子嘅媽媽就教個仔咧就係唔好點講咧？就係呢一個做一樣嘢嘅時候咧咁啊，唔好唔專心咁啊，要集中精神咁啊，咁同埋咧要堅持唔好半途而廢唔好半途而廢。其實個故事我睇嚟睇去咧，我覺得係講緊專心嘅咁啊，咁但係咧佢個孟子媽媽去講半途而廢嗰個位咁啊，我諗兩個都有少少啦咁啊，即係有講專心，有講要堅持咁啊，咁要識得去睇咁啊，即係平時咧儲多少少呢啲咁嘅例子咁啊，平時儲多少少呢啲例子，咁會比較有用嘅。OK 咁啊，有啲字大家可以學下啦，譬如震天動地啦，譬如話沉甸甸啦咁啊，呢啲咧有時咧係即係你好似識嘅咁啊，咁但係咧大家寫文嘅時候唔係好見啊，OK 建議建議運動員咧咁啊，即係嗰啲我哋叫建議咁啊，得唔得？步伐啦呢啲字咁啊，咁啊離言的戰咁啊，離言的戰咁呢啲要識咁啊。得唔得咁啊？咁寫文嘅時候咁啊，咁用多少少呢啲字，或者你平時儲嘅時候，起碼要識睇呢啲字啦起碼要識睇呢啲字。OK 咁啊，肆無忌憚呢啲又難啲咁啊。OK，叫囂叫囂呢個字需要嘅。OK，得唔得？好惡咧咁啊，咁去到好囂張咁樣去同人講嘢咁啊，咁啊好惡嘅咁啊，咁呢個我哋叫囂叫囂。得唔得咁啊？咁啊，係咯，大概係咁啊，咬緊牙關啦，呢啲講法咁啊，咁都可以試下去用試下去用，唔一定比賽先用噶，其他情況之下咧咁啊，即係我哋好多嘢咧，你要堅持嘅時候，你都需要咬緊牙關嘅，OK，你都需要咬緊牙關嘅咁啊，咁呢個可以諗一諗，OK 咁啊，另一樣嘢咧就記住一樣嘢就係我每一即係文章每一段文章，你無論閱讀理解也好，或者自己作文也好，每一段文章佢每一段嘅情節，suppose 佢應該都係要對呢個主題係有用嘅。如果對主題冇關係冇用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需要，得唔得？應該係要有用嘅。OK 咁啊攞翻少少心機啦。OK。